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Hedy 頻道。今一集呢，就介紹一個老人村，一個老人嘅宿舍，60幾間嘅單位嘅。左手邊呢，就係屋仔，右手邊呢，就係嗰啲分層嘅單位。咁首先一入去有個大嘅停車場啦，咁中間有啲綠化嘅地方。咁呢一個呢，我覺得個人嚟講去過好多個唔同嘅村啦，咁呢個都比較市正。咁就拍片俾大家睇下啦。呢個大樓呢，有44個單位，咁而家去2號單位度做嘢，因為呢住喺裏邊嘅住戶就搬走咗，咁我就要做啲電力嘅翻修工程啦，咁電啊、水喉啊，跟住就到油漆入去做翻佢哋嘅維修工作啦。一入去呢，左手邊有個 store room 啦，擺雜物啦。穿過走廊仔呢，第一間房就係廚房啦。廚房四正正，可以擺到焗爐啊、煮食爐啊、洗衣機、乾衣機，加埋洗碗碟機都夠晒位嘅。理論上呢，擺埋一個食飯台咁就啱啱好啦。跟住到廁所啦，廁所就係淋浴室啦，都冇乜特別。因為方便老人家，咁就唔會擺浴缸噶啦。咁兩間房，間係細房，一間係大房。細房擺一張床啦，一個櫃啦。最靚嘅呢係一望出去呢，有幾隻馬仔可以俾你睇下。因為隔籬呢就係養馬嘅地方，有幾隻啦。望住啲馬走嚟走去，有一大片綠油油嘅嗰啲草地啊，都幾咁悠閒嘅。呢個主人房都幾大下噶，擺到個雙人床，三邊落床，仲有櫃位，有埋書台位。呢個廳亦都非常之大啦，間開可以有2個廳。望一望外圍環境先跟住廚房穿返出去嗰個後花園啦，望返出去個草地啦。老人家就打理唔到咁多花草樹木啦，咁樣做返地磚都幾好嘅。跟住出邊呢就係公家位置，有個洗衫房啦，又有一個社交嘅地方啦，俾啲老朋友每朝早就打下牙骹咁樣。如果有個香港人嘅老人村都幾好嘅。係啦，每個禮拜有啲姑娘啊做清潔啊，咁當然啦，最好有埋啲唔同人上嚟做義工啊，做訪問啊，咁就好似香港嗰啲老人院咁啦。但係呢種呢，佢就係冇咁多人去服侍嘅，咁就應該係適合啲有自理能力嘅長者啦。跟住我見到呢係有好多有超市送貨上門嘅服務，應該係佢哋平時嗌嗰啲餸呢，就係有人送貨嘅。好啦，再睇翻啦，做咗啲咩啦？首先就士多房係電商嚟嘅，咁拆咗一個副電商，跟住啲燈啊、電掣啊、啲插蘇位全部換過晒啦，啲面板。咁就廚房淨係換咗燈啦，同埋換咗抽氣扇，抹下啲舊電掣啦，用得翻就繼續用啦。咁細房呢，就換咗個面板，同埋將單蘇就變雙蘇。大房就多啲啦，大房換埋燈啊，2個單蘇變雙蘇，再加多一個另外一個蘇位啦。官房呢，我哋擺3個蘇位嘅。最後去到大廳位置呢，咁就要有2個嘅孖蘇擺喺電視位啦，跟住每個牆角都擺一個孖蘇咁樣啦。